會啊嘛，梗係要攞埋你嘅首張個人專輯《Composition》上嚟先啦。好，攞住 CD 啊，俾大家影張相先。好，中間。你做翻個 backdrop 嗰個人，係啦。OK， 黃色嘅中間嗰個係啦。好，後面係啦，後面有 OK。個人專輯可唔可以講下 Composition 外聯咧？即係呢個係隻碟嘅概念，即係點概念？隻碟就有兩個方面啦，係咁樣其實。第一個方面就即係 job 變咗係啦，就係一個因為好多其實我哋想好似一個好似一個細個圖嘅感覺，因為前前係有啲花嘅，但我覺得呢個碟入邊有好多我自己嘅故事。其實你仔細睇嗰個順序嘅話，都係我特登安排嗰個順序，都代表住我想嘗試嗰方面各方面嘅睇下。咁所以就好多花喺度，好多人睇咁。第二個方面咧就其實冇乜特別嘅，純粹攞呢張相片嘅，我想拍出嚟。大家比較想見到我有啲唔同嘅髮型啊，或者話啲唔同嘅就加啲啲相。即係因為兩個封面個感覺都好唔同嘅，即係世外桃源同埋係一個都幾得嘅感覺，即係咪內心啲嘅你咧？同埋今次我係一個特登用一個方式去做，就因為都貼合翻我哋本身嘅 concept 嘅一啲好多嘢，即係人生好多好似好唔同咁樣，不停喺度長話長話，所以希望帶咗一啲其他嘅方面俾大家。你講開完咧，我一定要提一提啦，即係 Composition 專輯裏面講到就好似有容顏嘅熱情、霜雪嘅靜止，同埋迷霧嘅迷惘，逐層間連，就好似一個生態球咁樣，好圓嘅。多謝你，我完全記得晒呢一段。唔係，即係你講㗎嘛呢單嘢，咁但係你應該消化咗好多嘅概念、好多感受㗎嘛。冇錯，係生態球。係啊，生態球。咁但係你呢個有冇話係有一啲自己嘅感想去引發到想有一個生態球嘅概念？我當初都係同製作人一齊傾嘅，因為佢覺得即係我好多音樂好多嘢，其實都真係好似一個生態咁樣，即係一環連住一環，每一環都係互相呼應，就好似一啲地球上嘅啲生態，可能少咗某邊一 part 都唔成咁。咁啊，真係要買翻去擺喺屋企，慢慢欣賞個生態先得啦，不想買。咁如果要你喺專輯度揀呢隻歌，啱呢個 moment 介紹俾大家，推介一下，你要揀邊首歌咧？揀邊首？好多人中意你要讀緊呢首歌，因為仔細啲聽嘅話，你要讀緊呢首歌其實因為我都知道好耐之前我出咗首歌叫《高讀病》，咁其實呢首歌嘅 intro 咧係呼應高讀病嘅歌，即係都係一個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好？你講完即刻留意啊！所以都係因為有時搭的士或者出街見到一啲唔識嘅人，跟住佢哋原來會聽到高讀病嘅時候，我覺得係一首關於情緒方面嘅一啲歌係真係可以令到大家開心好多，所以就覺得要出多一首類似咁嘅歌去再話俾大家聽，我哋點樣去自強。相信聽完之後，大家都會好覺醒啦。咁啊，倔強之餘咁 strong，都要聽下未來有冇啲咩計劃，即係可以透露下咧，即係或者活動籌備緊嘅。講得嗰啲咯，講得嗰啲咪都話有巡迴嘅，希望今次嘅巡迴可以好順利啦。我哋亦都好努力咁去排練緊我哋巡迴好多內容，亦都會盡量俾多啲機會俾唔同觀眾，所以盡近排嘅籌備咁樣。OK，好，再一次
兩專輯咧喺後台欣賞下，休息一陣先。我哋轉頭翻嚟就同觀眾有互動。